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十里銀灘宏大地產 Candy 啊。咁今日嘅話咧，想同觀眾朋友推薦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喺碧桂園十里銀灘3期海逸灣北區嘅呢個小區啊。呢套單位嘅話係屬於84方嘅3房。其實之前咧都有同大家介紹過2房、3房嘅單位啦。但係咧呢套嘅話咧，真係我係好有誠意咁樣同觀眾朋友講，呢套係屬於成個3期入邊係屬於最平嘅呢一套。點解咁講咧？我哋隨住鏡頭嚟睇睇啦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係屬於入戶花園，係贈送嘅。因為呢個業主嘅話係冇咩點住過人嘅，所以呢個位置係冇封窗嘅。我呢個位係冇封窗嘅，但係唔緊要，可以自己搞。我哋嚟睇睇呢個位啦。即係我哋呢度係要有2道門嘅，呢道門入咗嚟之後嘅話咧，我哋關埋道門啦。你發覺呢度係可以放鞋嘅，有個可以放個鞋櫃，可以放自己嘅鞋嘅。咁我哋嚟翻呢個廚房睇下啦。廚房嘅話，而家睇起身就比較簡單啲，電器嘅話就唔係特別多嘅。而家就係有個雪櫃啦，冰箱係可以用嘅，可以用嘅嚇。同埋呢個抽油煙機都係可以用嘅。因為呢個業主之前住嘅時候咧係用電磁爐煮飯嘅，所以佢就冇開嗰個冇安裝嗰個煮食爐，但係唔緊要，可以自己搞咯。呢個位置係洗菜嘅，咁呢個位置係可以有個窗嘅。呢間廚房嘅話咧就唔係好大，最多2個人煮飯就夠啦。嚟我哋睇睇呢個餐廳位啦。呢個餐廳位係呢個位置嘅。而家咧就冇放餐台，但係放咗個單車同埋張凳嘅，就唔緊要啦。呢個係可以放餐台嘅，4到6個人嘅餐位都可以擺低嘅，同埋你可以自己放自己中意嘅麻雀機啊、開台啊等等都可以嘅。我哋呢度睇翻呢個客廳位啦。咁坐喺呢個位置咧，你會發覺呢個景係好靚嘅喎。呢個景真係好舒服㗎，望住個海景，望住個別墅區。而家嘅家私嚟講咧就比較簡單啲比較簡單啲。我哋出嚟露台睇下啦。呢個露台嘅位置咧係比較大嘅。呢個位置係可以放洗衣機嘅，放洗衣機。咁呢個位置你可以自己擺2張凳啦，望住個景啦，咁飲住個咖啡其實都幾好㗎。我哋隨住鏡頭睇睇呢個景啊。呢個露台嘅方位咧係屬於西南方位嚟嘅，可以睇到碧桂園嘅2棟酒店啦，同埋樓下嗰個白色嗰係沙灘嚟嘅，同埋呢個別墅區嘅景觀啦，同埋呢啲自建房啦所以佢嘅視野都好開闊、好開揚，冇任何嘅遮擋，而且光線又好，可以睇翻個夕陽，可以睇翻個日落，所以呢個景觀係非常之靚嘅，而且佢係屬於中高樓層。咁我哋樓下呢個位置嘅話係屬於成個十里銀灘最大嘅市場，叫做銀富市場。樓下嗰度咧可以食早餐啦，可以食海鮮啦，可以買啲農家菜啦，可以買啲新鮮嘅生果同埋海鮮啦等等，好方便㗎。因為樓下嘅話咧有個後門，直接行過去嘅話咧，只需要3分鐘左右咧可以去到街市買菜㗎啦，非常之方便嘅，生活嚟講好方便。我哋入翻個房睇下。呢個係84方嘅3房嚇，呢間嘅話係屬於第一間房嘅。呢間房嘅話其實都算大㗎。放咗1.5米嘅衣櫃同埋1.5米嘅床。窗簾啊、空調都係有埋嘅。咁呢個方位嘅話係睇住我哋嘅山景同埋對面嗰個別墅區嘅景觀嘅。呢間房嘅視線都好開揚，冇咩遮擋，冇咩高樓遮擋。我哋就睇睇廁所位啦。廁所位喺2間、3間房嘅中間位置，所以去廁所會比較方便，比較近咯。廁所嘅話其實都唔細㗎，做咗乾濕分離，而且保養得好新淨，冇咩點用過嘅痕跡㗎。我哋睇翻呢間房，呢間房嘅話咧就會細少少啦嚇。而家嘅話咧就放咗1.2米嘅床，同埋有埋個空調、窗簾。同樣啦，都係咁嘅方位，都係睇山景嘅，同埋睇呢個別墅區嘅，變咗係靠山面海，風水好，風水係比較靚嘅。我哋睇翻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咧，而家就睇得到嘅，咩都有齊晒㗎啦。1.8米嘅衣櫃，
同埋1.5米嘅床，有埋個床頭梳妝台，同埋呢個景嘅話咧，都係直接望得到海景嘅。瞓張床度可以望住個海景，望住個日落同埋呢個夕陽等等，都好舒服㗎。呢邊係可以望住山景啊！你睇成個視線係好開揚嘅，光線又靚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就介紹完啦。3房，每間房都有唔同嘅驚喜，唔同嘅景觀。有2間房睇山景，主人房睇海景嘅。咁靚嘅單位，中高樓層，樓下有街市啦嚇，又可以睇到日落夕陽咁。所以呢套單位係真係好靚嘅，好有誠意咁樣推薦俾觀眾朋友嘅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只需要31.5萬就可以買到嘅，同本在手，隨時可以過戶。如果係對呢條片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觀眾朋友訂閱我哋呢條片。想出嚟睇樓嘅話，我哋可以專車接送你過嚟睇樓嘅。真係㗎，呢套單位真係好唔錯嘅，手快有手慢冇。歡迎觀眾朋友聯繫 Candy 嚟出嚟睇樓。OK， 下期再見，拜拜。